你賺到錢俾你做美國人，我送俾你啊吓！多謝侵侵，多謝買親幣啊！我送老婆幣，侵侵唔啱呀！做多，我送關稅戰，侵侵又唔啱，你豬緊我啊！唔係，係送我做多你開戰呢啲叫豬，唔係送你做空，我開戰先叫做豬啊嘛！哦，咁你豬我啦，豬你好陰功噶噃，你豬啦豬啦，做空哦，我白宮開會，侵侵又唔啱，我做多，我行政命令，侵侵又唔啱啊！你鬆緊我啊！豬啊！你又話我要多你利好先叫豬啊嘛？唔係，你做多我利好先叫做鬆，你做空我利空嗰啲叫豬啊嘛！你識唔識炒幣㗎？侵侵，你真心定假交啊？我梗係真交啦！我呢啲老屎花，你咪玩嘢侵！冇叫我侵侵啊！你想做美國人唔使知啊！做多，做空，做多，做空，簽行政命令。我同你死過。喂，好似有啲燶味喎。幣圈係咁㗎啦。